今日咧就嚟同大家分享下呢一款超越時間嘅攀登 Sika Design 珠峰系列嘅腕錶故事。珠峰8848.86，希望誠意咁邀請你哋咧同我一齊展開呢一個跨越10年、連接天地嘅旅程。喺2026年嘅1月份 ，Sika Design 位於香港咁圓滿舉辦咗珠峰8848.86嘅新品發佈會。咁大家最熟悉嘅就莫過於係藍色星球呢一款經典嘅設計。而喺2016年嘅品牌成立之後嘅5年，即係2021年，憑住首創嘅非同步追逐時間獨家技術，一舉奪得瑞士日內瓦鐘錶大獎 GPSG 嘅挑戰獎，更加成為首隻被列入瑞士鐘錶博物館收藏嘅中國腕錶。咁不單止係創新，更加係一場對傳統腕錶時間閱讀方式嘅一種突破。Sika Design 呢一個品牌創立於2016年，直到而家2026年，10年嘅風雨布埋不停。喺2023年，為咗紀念人類1953年登頂珠峰嘅70週年，Sika Design 推出嘅第一代珠峰系列腕錶，嚟到2026年，亦都奉上致敬中國登頂珠峰嘅65週年第2代嘅作品。不僅係向頂峰嘅致敬，更加係想問一個問題，就係我哋追求嘅究竟係征服山丘嘅驕傲啊，還是係攀登中尋找呢一個超越自我嘅答案呢？首先，我哋介紹呢款手錶之前呢，亦都有2位重要嘅人物呢係需要介紹嘅，咁就排名不分先後。Sika Design 創辦人兼總設計師張建文先生，佢係中國工業設計領域嘅標誌性人物，佢亦獲得中國10大傑出青年嘅工業設計師等榮譽，更加入選為建國70週年嘅中國設計70人，亦都作為美國工業設計師協會嘅會員，同埋南方科技大學產業嘅教授，而佢都一直好努力咁推動中國原創設計走向全世界。第2位就係呢一位登山者李海濤老師，佢並非係一個職業嘅運動員，只不過佢係一個登山嘅愛好者。佢喺2023年同2025年之間分別登上珠穆朗瑪峰嘅南坡同埋北坡，成功咁登頂，咁成為少數能夠完成雙路線挑戰嘅中國攀登者之一。咁佢嘅故事關乎於夢想、親身經歷同埋關於風險嘅判斷，同團隊嘅合作與個人嘅抉擇經驗，準備喺極限中對生命與目標嘅堅持。我们2个在落子壁上面被一块飞石砸中，先是从我脖子上划过，然后砸到我的那个胳膊上面，然后又弹到李哥的胯部，2个人现在都受了伤了。我现在是胳膊肿起来了，现在是胯很难动。在这种情况下，我们2个只能说坚持着，一步步再往上走了，再坚持2年时间，一定能够登顶。加油！加油！虽然我们2个都意外受傷了，但是這個阻擋不了我們登頂的決心。好，加油！加油！喺1953年，人類首次登上世界之巔，而登山者就係魏德蒙希拉瑞同埋丹真若爾蓋成功咁登頂。咁而當時魏德蒙留下嘅一句就係：我哋征服嘅並不是高山，而係我哋自己。而Sika Design喺2023年所推出嘅70週年紀念腕錶，正係向呢一種敢於挑戰嘅精神致敬。珠穆朗瑪峰嘅高度係8848.86米嘅高度。如果大家係想知道佢究竟有幾高嘅話，咁我建議大家可以去一個地方，咁就係香港嘅安泰邨50米高嘅戶外樓梯，行走177次，咁當中仲未包括雪山重重嘅困難。咁而Sika Design想傳遞嘅，除咗係呢一款新嘅作品之外，亦都係想俾大家知道一個正能量、不輕易放棄嘅堅持。而去到1960年，中國嘅登山隊首次登頂珠峰，咁而面對住攝氏-40度嚴寒嘅心理極限，同埋要面對種種意想不到嘅高難度挑戰，同埋仲要克服眼前所面對嘅心理困境，一一解決。咁而Sika Design就以此作為靈感，喺2026年推出致敬嘅中國登峰65週年動態嘅機械藝術腕錶，咁同埋2026年國際版嘅新珠峰陀飛輪藝術腕錶。
而李海濤老師更加喺2025年登頂時佩戴嘅全球唯一紅色指針嘅65週年中國登峰特別版腕錶，將登上珠穆朗瑪峰嘅精神真正咁帶上世界之巔，同埋融入現實社會之中。咁聽到呢度，可能你會問，咁同呢一隻手錶究竟有啲咩關係呢？我係咪想證實呢一隻手錶喺極端嘅天氣之下都能夠運作到呢？問得好。其一就係行動最實際。咁而佢哋嘅成功並非偶然，喺原創嘅設計裏邊，本身就係一條不斷向上嘅路，冇捷徑，亦都唔知道幾時有答案。而登上珠峰嘅意思，代表住並不是征服，而係想帶出嘅就係人類面對極限嘅時候，敬畏、判斷同埋堅持。而呢一個就係佢哋一直想做嘅事，而包括我哋喺生活當中一樣都係不能夠畏懼。佢哋以原創嘅設計同埋創新嘅技術聞名，咁而獲得紅點、IF、GPSG 等嘅國際大獎，將機械腕錶升華為藝術、技術與生活嘅美學結晶。而呢一款全新嘅珠峰藝術腕錶，首次以動態嘅機械結構製成，咁而錶盤上邊用咗 CNC 微挑工藝，再呈現出4名喺1960年中國登山隊員正攀越絕壁嘅歷史真實壯舉，而折射出攀登者勇往直前嘅光輝時刻。每日0時至12時，被托舉嘅攀登者會緩緩登頂，咁停留5分鐘之後咧就會回落原點，咁象徵住攀登者精神周而復始，永不停息。咁而每一次嘅登頂都係需要團隊嘅協助同埋扶持嘅動態演習，深刻象徵住腕錶嘅意義，充分咁表達咗 Sika Design 所主張嘅機械藝術。為咗追求極致嘅真實，品牌與登山者李海濤老師一文一武，重走登山嘅路線，並喺山泥採集天然嘅石片，都經過工藝嘅打磨處理之後，擺上喺呢個錶盤上邊。咁而錶盤每一度嘅紋理都完美咁保留咗天然嘅色澤同埋紋理，呈現出獨一無二，咁能夠讓佩戴者咧喺舉腕之間咧就觸碰到真實嘅珠峰高度。我非常之欣賞佢哋以書本作為錶盒嘅設計，而裏邊咧亦都涵蓋咗好多關於呢一隻手錶嘅資訊。咁而對於一啲中意收藏手錶嘅收藏家嚟講嘅話咧，而呢一個設計絕對係佢哋最好嘅選擇。咁而呢一款中國嘅特別版錶盤咧，喺12點位置就做有呢一個浮雕珠穆朗瑪峰嘅山形同埋65週年紀念嘅標誌。咁而國際版嘅陀飛輪喺12點位置咧，就顯示珠穆朗瑪峰嘅高度848.86米。嗱，咁而錶盤整個設計咧都沒有黑度。今次佢哋呢一個製作嘅時分針，亦都好清晰咁顯示到攀登者手中嘅工具。咁呢一個就係攀登珠峰嘅不可缺少嘅工具，咁象徵住開闢同埋前行。咁而黑度佢哋嘅設計上邊就擺放咗喺呢一個錶殼嘅外邊。而今次錶殼就以5級鈦金屬複雜嘅工藝與藝術結合製成，咁而手錶嘅直徑就係45mm，豐富咗層次感，而帶有精緻嘅啞光質感。而錶帶方面就使用咗佛像膠帶，柔軟舒服，咁適合翻日常嘅佩戴。而錶帶嘅背部都刻有珠峰嘅資訊，咁而低調銘記歷史。對於 Sika Design 嚟講，珠峰並不是一個題材，係一個精神嘅坐標。咁而攀登係需要一個清晰嘅領航者，離不開團隊背後嘅合作。嗱，咁而創新同埋逆境求變。咁而李海濤老師兩度咁登頂，其實想話俾我哋知嘅就係現實中遇到嘅困境係需要一步一步咁去前進。咁遇到風雪要重新咁裝備，再次出發。又或者喺呢條視頻裏邊，好多人會諗到科技而家咁發達，坐直升機上去就一了百了啦。咁呢一個正正就係 Sika Design 珠峰系列裏邊想帶出嘅呢一個意義。咁我哋做人冇辦法下下都一步登天，錯過咗呢一個困難嘅過程，咁就好難喺困難之中學習嘅意義。其實我哋應該無論喺環境有幾惡劣，難度有幾高，只要你係唔放棄，重新整理嘅，再次出發。咁因為我哋還活着。咁而呢一句說話，我哋征服嘅並非係高山，而係我哋自己。咁人與人之間就冇需要攀比，手錶都係一樣。做好自己，不斷求進，始終都一定有人欣賞你。咁故事咧就嚟到尾聲啦，多謝大家一路嚟嘅支持啦，同埋睇到最後嘅。未到最後，誰一不知道結果？咁我相信呢一句說話，大家都有所領略。咁我歡迎大家親臨門市度嘗試下試戴下呢一隻盛載住時間嘅精神腕錶上嘅藝術。咁想了解更多，亦都歡迎大家 inbox 或者係 WhatsApp 我哋查詢。今集嘅國潮腕錶報道完畢啦，我哋下一集再見。拜。